咦？點解又唔得？玩嘢啊個 YouTube。係咪我係 hang 咗機？我要教識佢玩國語。我要帶佢。你哋而家喺邊啊？哇！勁多直播。你哋而家喺邊啊？哇！咩事啊呢度？呢度咩事？你哋而家喺邊啊？你哋而家路線係咩？路線係咩？路線係咩？電廠嘅停電。OK。咩啊？聽唔到啊 ，sorry。電廠 van 仔路線嘅停電。第幾格啊？姐？我而家喺坑口地鐵站出面嗰個 van 仔站。98B 嗰度啊？唔係啊，即係109M 嗰個車坑。即係你逢親一離開坑口好交匯運輸個你哋睇下我喺邊先。開始玩未啊？你哋？我而家就係喺出面嗰個位嗰度等緊你。OK。係咪私人節目啊？可以已經入咗你哋咯噃。嚇？入咗去公共未諗到。公共定係嗰個？公共。入緊。未諗到。開個直播。我有見到你哋喎，唔係坑口北咩？坑口地鐵站。即係第二個。飛緊過去。你知唔知道坑口？我而家喺109M 嗰個泊車位置嗰個位。今次多咗2個人參加呢個直播活動，今日生日啊！前面嗰架綠 van 點解前面有架綠 van 嘅？你喺坑口站啊？好似我嚟㗎。我喺你後面啊！哇！咁而家係咪可以起步？未啊，我搞掂先。你而家坑口地鐵站所？你喺邊度？係啊，坑口地鐵站。呢個單程。誒，見唔到你哋嘅？我哋係109。我哋喺外面啊。哦。係咪可以飛啊？飛得。係咪飛得㗎啦？人呢？見唔到我哋。見唔到喎。你試下去109M 嗰個位，嗰個泊車位置。我兜個圈返嚟先。入緊坑口地鐵站。
呢度，喂，你望啊你望左先，你望左先。我見到啊，開咗門，有埋我啊！一成兩㗎。因為咧，我直播嗰個按鈕咧，嘟，飛得啦嘛，哇！飛得啦嘛，三門係咪可以飛啊可以。 ？OK，今日仲有第二個直播咯，我會買個通行證嚟咯。通紅燈啦，我講緊咧，即係嗰個超速通行證，咁即係睇落好好玩。我想嚟體驗下咯。我要買 R 幣啊， OK，我哋順便買嗰個更多廣告。我而家去坑口北嗰度多一兜。哇！你哋而家喺邊啊？我而家喺清水灣。清水灣半島咪即係百勝角下面嗰度嗰啲住宅啊。哦，嗰度都有架綠 van，假㗎，真嘅，真嘅。唔知邊個炒車？我講炒車呢樣要即刻炒起嘢，要唔要逆線走啊？逆線先走唔到。我哋呢次買綠 van，唔係紅命綠 van，係紅命綠 van。我係咪去錯咗啊？咩啫？我哋而家咪我哋轉咗右喎。你哋轉咗右，我要你揸車啊！等我陣。想點啊？算啦，我順便兜埋百勝角先。你兩個想點啊？你揸車啊！你揸車啊！算啦，我哋順便兜埋百勝角先。因為嗰度有公路。等我一陣啊！我陣間翻嚟。我飆緊車啊！我1日5啦開始。我而家上咗去百勝角啦。炒咗個九巴嘅私家車。九巴嘅私家車係真㗎。BMW 嗰架喎。OK，我而家喺百勝角你喺邊啊？唔知去緊邊，我而家亂咁走。亂咁走，你哋揸去百勝角啦，你哋。好似炒車喎。哎呀，算啦，你哋自己飛過嚟百勝角。你睇下飛唔飛到架車先？哎呀，算啦，我而家飛去九龍。其實點解唔玩九龍東？我唔知啊，九龍東因為大部分車咧都係用電揸，電腦揸嘅。加埋九龍東咧唔係嘅，去到彩虹咧嗰啲全部都支援手機嗰啲嘅。我知順利都係都係得㗎。我中意嘅 Dennis Trident， 我中意個。A P 嗰啲。可惜我喺年宵市場嗰度見唔到架 Dual Max。記唔記得彩虹呢邊有啲乜嘢啊？ AVP
同埋 AVW。唔係啊，講緊現實啊，舉行啲咩九巴？哦，之前我記得好似有架熱狗拍咗喺嗰度。 203E 復古啊！係有啊，係喎，嗰度都有架熱狗。嗰個熱狗係203E。我而家就飆緊車去，我而家飆車。我而家就唔唔知去緊啲乜地方。我行緊公路啊，而家。 Hello，我翻嚟啦！你哋而家做緊啲咩啊？我而家行去清水灣唔係，我而家已經到咗將軍澳隧道。啊，咁快？我搭緊 Con U 架車啊，所以我咩都唔知啊。你識點揸去平田啊嘛？平時邊度嚟啊？我咩地方都識㗎。我邊個地方都唔識兜。你邊個？我100啊！我而家以100公里嘅每小時115之。哎呀，我最怕就係個地圖未撈好啊！行。我請而家問而家如果我想跟你哋隊，我應該去邊度申請啊？唔知。我唔知。牛頭角嗰度得唔得啊？牛頭角嗰度 OK。咁我而家申請噶咯喎，唔好玩我喎。啊？我啱啱先超過咗架 E6M 咋。唉，打嘢開唔到添。哇！我飆緊落嚟咯，我一支箭咁飆落。有碌場喎。點解夾住我嘅？落車睇下我。啱啱見到架 E6M 啊！哇，佢而家跟住我。我而家翻去將軍澳工業村嗰邊。咁快？我要加 E6M。你想揸 E6M 啊？咁快就去咗藍田北啦！你想點啊？我而家去咗藍田北啦，就係。哦。我而家揸翻98號。你而家揸98？唔知點解Roblox 翻譯嘅，係咁。佢寫住其實應該咧係牛頭角嘅，但係佢寫住98號美人魚。我唔知啊 ，Roblox 翻譯真係好奇怪。啊，係喎 ，HHY 出咗片咯，咁啊。你唔睇最新開燈。我都唔係太想睇佢。康耀，你呢架紅色車個名叫咩啊？嚇？ E6M 啊？你架車嗰個名叫咩？我想揸。係咪係咪型號啊？ E6M 啊？係啊。E6M 啊。哇！將軍澳，我先醒起將軍澳有我中意嘅車啊，就係呢架丹尼士3叉戟12米 Super Max 車身，好靚。呢架車都係簡稱神機。唔通開同巴士話我份啫？啊係喎，我先醒起九龍東有開同巴士。哎呀，點錯咗架巴士？係喎，九龍東有開同巴士喎。嚇？係啊，有可以啊。手機揸。係啊。一陣間可唔可以入觀塘？嚇？即係點解我生成唔到你架車嘅？唔知喎。我生成咗係冇玻璃嗰個。冇玻璃輝啊？唔係啊，即係冇嗰個玻璃柱嗰個。玻璃柱係乜鬼嘢？玻璃柱？我想象唔到你我而家講啲咩。揸翻嚟將軍澳呢邊。邊個入咗嚟？ Hello。俾我睇下邊個人先。
我啊 KMP 872啊，我哋玩緊將軍澳，可以玩將軍哇！邊個大嗌啊？邊個小朋友大嗌啊？我唔知喎。啱啱閂咗咪應該。邊個睇緊 TVB 啊？咦？等陣我收下咪啫，我收個咪先。都有好多人幾時我哋翻落，而且亦都可以。啊係喎，我先醒起牛頭角係冇得 spawn 嘅，唔知點解。我記得之前可以啊。哇！終於都可以入嚟啦。你揸緊啲咩啊？我突然之間又行咗啊！我部車。可以話呢部車係風筒嚟嘅，風筒嚟嘅。我撞咗車，跟住奮鬥唔到。嚇？邊個靈魂啊？而家點啊？佢坐咗佢點解我次次收成啲車都係咁嘅？唔知。哇漂移啊！呢個我有份。應該可以推架車嘅。嚇！真係推動。我死咗。我而家喺一架車係你喺邊啊？我而家喺太古。我部車透明嘅。即係你部車頭。我部車死咗啦！我部車。哦，所以咧，你有冇睇啊？冇。我而家揸翻嚟將軍澳。我就係見到一個好似的士又唔係的士嘅車。好似的士又唔係的士嘅車，即係咩？呢架車。我都唔知喎。呢架車啊？佢總之係冇寫的士嗰個字。咪即係呢架車咯。冇寫的字啊，冇寫的士啊。咪即係私家車咯。唔係啊，你過嚟，你哋過嚟將軍澳工業村睇下。有陣好快俾我揸翻去坑口嗰陣時，我就睇㗎。O K。好，我而家睇下先，我而家睇下先，我而家睇下。佢真係的士嚟嘅，我講緊咧，佢嘅塗裝係冇的士，但上面嗰嚿嘢寫住的士咯。可能係因為 Roblox 嘅問題。我唔知佢啊，車牌冇都正常啫，冇牌啊。睇你喺邊度先？點解見唔到你嘅？嚇？你見唔見到我啊？揸緊200。見到啊。你喺邊啊？哦，先生睇唔到我。我睇唔到你啊！我有啲老花。喂！冇司牌走啊！康城專線98。將軍澳工業村。喂！O K。我就係希望咧，呢個遊戲有個鐵甲咯。有鐵架。不過真係要幫朋友打先。
呢個九龍東都有。呢個遊戲有㗎，但係哦，邊度啊？但係呢個遊戲之前好似有 A C 嘅，哦，即係未更新。哦，切！所以哇！呢架巴士冇廣播喎。係啊，好廢啊你。但係我揸嗰部 E6M 冇有廣播啊。因為呢個太廢啦，所以冇廣播。我唔知乜原因啦，作者好懶啊。即係欺負嗰啲揸緊 E500嗰啲人。我今日要喺楊哥群島買我今日要買R81去買嗰個超速寬頻證。我4個都買晒啦。未諗到冇買又好，未諗到佢。你諗到應該係即係有錢買都不遲。係啊，我有錢，但係我冇買到啊。我都係啊。係啊，我都冇買到，我今日買咯。我今日都我諗住嗰啲錢，我有錢啊，200有時蚊啊。就算買咗我點解買咗我 L 喺係嗰陣時都將軍澳嗰度唔見你哋嘅？咩啊？你喺邊度啊？我喺將軍澳嗰個唔知98嗰條路線嗰度咯。我揸緊988啊！而家仲喺邊度？日出康城嗰邊啊！媽點解咁香嘅？ DJ 19我而家揸緊258咁多位。唔少，你 follow 500。仲有個車。哇！我嗰個太卡啦，我輸咗車我都唔知。我睇你的確幾卡下嘅。佢又見到有架車荒廢咗嘅。嚇！荒廢咗？荒廢咗喺邊啊？佢喺邊度？你做咩坐咗嚟？你又坐到啊？嗰陣KMB 8721你鎖手掣嗰陣咧，中間嗰個右邊中間嗰個車轆咧褪前咗一啲咯。等陣，你哋而家幾？你哋而家等陣，你哋而家喺邊啊？你哋而家喺邊？唔知喎。我而家喺日出康城領都。你哋下一個站，我揸緊988。哦，你哋唔係你揸我㗎。下一站係日出康城首都。隻過咗啦。我唔記得咗，你講。等陣，我唔記得咗988經唔經百勝角噶喎？好似經㗎喎。唔經嘅話，你哋唔知啦，好似經啊。search 下咯。而家應該去咗百勝角㗎啦嘛？唔經噶，原來。咁你哋哇！衝燈啊！邊個阿伯啊？未諗到啊！係啊，應該係佢啊嘛。等陣，你哋下個站係邊度？唔知咩百勝角救護學院啊嘛？冇啊，唔經噶。嘛？唔係話咗冇唔驚白食角嘅咩？咪講咗。陣間先啦。等陣，唔後面嗰個通你哋下？ E6N 追緊嚟啊！咁算啦，我而家喺將軍澳。咁我而家喺將軍澳。哇！個 E6N 想撞我哋啊！咁我唯有係。梗係。快啲咁我走啊！就係笨。哇！咁我而家喺將軍澳隧道嗰度等佢啊。哇！拜拜！我驚啊！舉報佢啊！係九巴公司。咩料啊？
消失咗。我唔知道搞咩。升咗天啊佢！我唯有喺將軍澳隧道嗰度等啦。哦，OK。你哋而家喺邊啊？係咪有人要舉報我啊？冇係啊，我向九巴公司舉報你咯。哦，去啊，快啲舉報啦！佢都冇加入，舉報唔到。佢冇加入，咁唔知邊個揸緊哇啊？你又可以喺 Google 嗰個 game 嗰度舉報我咯。冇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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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架車唔俾我上啊！上到啦。冇計啊！頭先唔知邊個揸緊嗰個九巴嗰架紅巴。APPOR15。等陣，你哋而家係咪揸緊風？你哋而家係咪揸緊風筒啊？唔係。No， 我而家揸緊 E500。500係個車頭好似鐵架嗰個車。好似鐵架嗰個車，即係咩意思？我唔知佢型號叫咩，我唔知。你係咪我有啲知， V6P 啊？有啲唔知。咩？你係咪揸緊 B8L 啊？唔係，唔係。一定唔係。係喎。B8L 嘅話，點解會係 E500咧？我唔知。唔係啊 ，B8L 點會有鐵甲嘅咧？我就係唔知發咩神經。你係咪揸緊你係咪揸緊500mmc 啊？唔係，冇 MMC 得500啫。你仲話500？我知啦，你加上咗廣告。我明啦。8721係邊個嚟㗎？我哋到啦，將軍澳隧道轉車站。KMB 轉車站，轉車慢，轉車快。唔係我等陣，車對面有個鐵格嘅。咩上面有個鐵格啊？喂，KMB 話晒喺對面啊！係啊。咩啊？我過嚟啊！我喺對面月台啊，而家衝過嚟先。你快啲衝過嚟啦！好慢啊，唔知點解。而家冇得跑啊！呢個 game。係啊，冇得。過緊隧道啊！你哋喺邊啊？我哋而家咪喺嗰個將軍澳轉車站咯，下去等你啊！可以嘅。喂，唔好閂門啊！我都唔知自己喺邊喎，但係問題係。你係咪上咗隧道先？我啱啱去完隧道。喂，聽到啲唔可以聽到嘅聲。邊個超速？鐵甲喺度。黑卡都冇用嘅，點解？喂，見到啦，好驚啊！喂，等埋我坐低先得㗎。司機唔閂後門啊你？我冇閂咩？我有啊。你咁樣嘅話就，你係去嗰個人啊！司機做乜？我想問咧 ，KMB 80咧，你隻腳未免太長啦啩？我唔知係啊，我見到你流咗出嚟。請問而家行乜嘢啊？喂！塞埋壁圖咯。去啦，快啲啊！我哋真係98號喎，唔係98D 喎。吓？我點解有咁嘅？唔知道。一陣間我哋。哇！好驚啊我！我可以 cut 線，你又 cut 我。仲有叫咗Imposter Studios 整我間公司嘅曲啊！請訂閱唔知咩頻道。請訂閱唔知 XXX 頻道。冇得發。行錯路啊！哇！你想入去觀塘定係沙田啊？兩邊都入。
Man, do you know how to drive? 我入完再入， Man, what can I say? 冇爆風 Man, do you know how to drive? ，no， Oh my god！我哋扮晒，直接鏟上。我哋直情扮晒陽光群島嗰啲 NPC。 In a 我想問 super 而家係 orange. 要亡命駕駛定咩㗎？我哋而家安全駕駛啊！我終於攞到安全獎金啊！好勁啊，啊！有安全獎金嘅咩？呢度唔係可以衝紅燈嘅，點解唔可以衝嘅？我想衝喎。你咪衝咯！可以衝喎，點解你俾成日可以啊，可以衝㗎？噶，係咪可以你咪衝噶？衝啊咁！可以衝。我唔拜等你啦。拜！記住衝多我啲見到啊！咧一個哇！呢個好驚冇喎！路軌嘅鐵路，即將抵 M 稱牛啊！頭角啊！我哋唔係啊，依我家哋差唔多到牛頭角唔係依家係磁浮 M 稱啊！黐浮 M 車，全部啱正，咁勁。點解你哋嗰架車咁多人嘅？我啊，我都唔知喎。HKU 都點解好多人喎 B 你哋80都坐埋我嗰個，其實我記得因為你太亡命啦，我就係知。因為鐵教係差唔多要退役嘅，退晒。其實我記得之前觀塘裕民坊好似未封路喎。同埋咧鐵甲咧，行嗰個80M 啊，要取消之前嗰個行哦，原 80M，來唔使停站㗎。你等點解佢就成停啊？咯我。又冇人撳鐘，又冇人上車，你哋偷晒我啲客啦！而家你自己慢啫喎。我去咗邊啊？啊，唔得啦係，應該而家要轉彎咩？我撳咗我以為鐘啦轉，錯咗添。我撳咗鐘啦。 98號係咪一條？冇嘅，呢個我見唔到你撳鐘嘅喎。拜哇！哇！好驚啊！哇，好爽啊！開到100，開到100，原來好鬼爽啊！下一站牛頭角啊，哎呀，哎呀， ，Next Outpost。喂，原來開到100好爽噶喎！哇哇哇！係啊，驚啲垃圾。不過我架車開到去，唔知 XXXX。喂，司機停車啊！點解啊？我要即將抵達觀撳鐘啊！塘站。我要撳鐘，我見唔到你因為我俾撳鐘，我咗死人。冇紅燈㗎。我隻你架車車係壞咗啊！你要同司機出聲先得㗎。哇！前頭 M 村出現咗啊！將軍澳隧道有落啊，唔該。邊度啊？將軍澳隧道有落啊，唔該。我知道。哦，我自己打咗上嚟啊！咁哇！唔多位好中嘅先生。哦，因為鐵甲佢就太舊啦，所以咧基本上撳鐘嘅話，即係咧快啲啦！架車壞咗啊！太老啦！哦，好吧，咁我慢慢等等你我拍爛個爛車先。哦，呢個衰車，我睇你點樣收俾你。哇！哎呀，佢驚咗你啦！我而家行啊，佢驚咗你啦！哇，非常好！哎，呢度有啦！唔係喎，等陣咧得下層先可以撳鐘嘅，點解上層冇得撳鐘嘅？下層先可以撳鐘啊！哎，呢度落啦，好知道。喂，司機等埋我啊！我架車壞咗，喐唔到啊！哎呀，算啦，我照搭 van 仔啦。哎呀，救命！司機俾我上車啊！快啲啊！快啲過嚟啦！我而家跑過嚟啊！係喎，我先醒起度冇車嘅。我哋而家喺嗰個叫咩站咧？我都唔知。哇！你有咩？你擅自開門都有嘅。你有咩我問？上緊啦，我嚟緊啦，等我陣啊！等人睇個報站機嗰度睇下有咩寫住啲咩？寫住你個好榮幸，好榮幸可以載到你。你有咩問題？我冇問題，我冇問我題，你有話咩問你有咩問題？我冇問題啊，你有咩問題啊？冇問題。我都冇問題啊！我有
有問題啊！喂我先生上唔到咩事咩事車我見唔到你哋啊！喂，Hello，未諗到你喺邊度啊？我跑緊過嚟啊！咩事咩事咩事？跑緊過嚟啊！咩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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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有咩問題啊？I got a message咩事？你有咩問題啊？我冇問題。我有問題啊！我有神經病問題啊！好啊，快啲入青山啦！青山青山醫院你。幫到你，係啊，一定幫到點解㗎，幫到得九字你，幫到嘅？你。點解得個9字嘅？哦，得啦，冇事啦。 Hello，嗰個未諗到嚟咗未啊？開車未啊？入哇！你咁快啊！你至少可唔可以入下啲喂呢曲咧？8721，你至少可唔可以入下啲曲啊？我祝你身體健康，年年有餘，冒險樂園。我真係唔知整曲㗎，我覺得整曲好煩。點解未諗到咧？佢隻腳又穿咗窿嘅。冇啊，我電牌啊穿咗窿嘅。邊個收線啊？啱啱。下一站將個轉車站轉成站， TMB 轉車站轉車。轉車快1933新功能，行至啱晒。喂，你知唔知有個鐘咧係仲紅色㗎？做飾品嘅。咩啊？個鐘而家壞咗啦，俾你俾我翻嚟啦，我翻嚟啦，hello hello。真係老細有落啊！唔該。有落，唔該有落。哦，你有咩問題啊？咩問題啊？我冇問題。喂啊！邊有個整嘢啊？落啊，有落啊。喂啊！哇！喂啊！我仲未停車啊！有落啊！喂啊喂，有落啊！我車開門啦！有咩之後？我哋轉唔轉690我哋睇有啊？咩車可以上啦，得架98啫喎。哇！拜拜鐵甲。喂！呢度係未諗到，邊度嚟未諗到呢個有個 AFK 嘅人咯！我快啲向佢搞嘢。哇！你搞冇咩啊哇！你哋冇哇！你哋哇！喂，佢女嘅喎，好似水嚟噶，男嚟啊！呢條友。其實佢會唔會係外國人咧？有呢件衫。係有可能係啦。啊！拜拜。可能？有冇啊！原來我拜唔到，有冇車搭啊？我哋等車啦喺度。有咩車搭？呢個走咗98就冇98搭㗎啦，同你講。啱啱嗰架係咪最後一架98嚟㗎？係一尾班車嚟㗎。我琴晚先見到最後一班 A42咋。哇！只要相信就唔係冇可能喂㗎。，講粗口。邊個講粗口？有冇690搭啊？係咯，有冇690㗎？有冇 A29啊？A29啊？得98啫喎。你睇下個時間表都壞咗嘅。係咯。啊！切住咗啊！救我啊！呢轉車站，車站要。啊！我真918嚟啊！好大膽啊！我現時會咁做。前度我揸新疆嗰條巴士啊！ 797。有咩用啊？呢個690牌都唔俾我哋知咧。佢下一站係咩？你哋係咪仲喺嗰個轉車站度啊？我而家 teleport 咗去哦，上咁你側。哋等10分鐘啦。哇！個 B8L 去咗邊？我唔轉唔轉 game 啊！點解會唔會救星嚟咗咧？我都唔知啊。其實究竟我哋係咪玩緊健車就上？
係啊，你點知啊？真係可能。哇！個邊把 L 去咗邊啊？等又緊車啊！你哋我而家個直播咧已經38分鐘，半個鐘啦。原來我而家開出新疆嗰度我想問係咪直播緊㗎你？係真係好啦。聽日我就播放 part 2。直播拍出。哇！好嘢喎！其實如果咧紅 van 係冇禁電腦區啊喎，如果紅 van 冇禁區嘅話咧，我就爽啦，可以搭紅 van。你到咗未啊？你哋？我見到電腦啊！玩唔玩其他？我真係跟接夾去喺咩度啊？預備工作哇！轉唔轉 game 啊？好啊，我哋轉 game 啊，轉咩啊？好啊，我哋轉 game 啊！轉陽光啊！唔係啊，我哋轉九龍東啊，我哋快啲搭觀光巴士啊！我玩唔到陽光喎，好似啊！咁慘。唔好玩九龍東，九龍東嗰度有觀九龍光巴士。東對我嚟講好叻㗎，好叻㗎。哦，咁我哋玩咩號啊？唔好玩陽光群島，我玩唔到啊！咁而家玩唔玩邊個玩唔到啊得你陣啊？得你陣。我個 WiFi 唔得啊！我而家喺人哋屋企啊！哎呀，哦唔玩啦，拜拜。玩唔玩到得你陣啊？我玩唔到，我可能今晚或者聽日夜晚先得。咁我唔得啊哋港鐵都市線係啊，玩門啦，好唔好啊？我哋玩門啦。咁而家嘅都市線啦，我揸 A197過嚟啊！我揸啊！先生，我執啊，我真係。你哋加入我啊！你哋加入我啊！你哋加入我得唔得？我已經入咗去。我加入邊個啊？我入咗去咯未加入我，唉，喎，我入咗去啦。喂，唔得啊！我哋入唔到去啊！你嗰個伺服器滿晒啦。哦，咁啊，等陣，咁我 leave 咗。你換啦，你換 server 啦，你加入我啊！哦，好。喂，冇I 得 will 啊！唔係啊，我叫你哋加入我嗰個啊，我嗰個應該唔滿噶。等一陣啊！哦，得啦，好啊，加入我嗰個，我加入我嗰個啊！係我而家入咗去。你喺調景嶺度等我啊！ OK。點解？救命啊！點解會有簡體字出現嘅？調景嶺等我喎。OK，我哋而家進度先20.3，點9:40 ，noise 嘅喎。唔該，調景嶺3號月台。我而家撈緊。就係3號月台啊嘛。我而家就喺3號月台嗰邊。我揸垃圾車過嚟啊！邊個啊？叫你哋去調景嶺3號月台嚟緊啊！唔使講，我又坐多個輪椅先。好，坐咗輪椅啦。見到我未啊？你哋見到我未啊？你哋見到啦。哦。請小心遇到。玩門。請勿靠近。
請勿靠近玩過啦。請不要靠近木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左右門。哇！撳翻個凳啦！喂，開門啦！撳翻咩啊？你而家按座位，按座位，撳座位。按嗰啲座位啊！喂，我連識唔識撳㗎？識唔識撳㗎？哇，有 stick set。你哋撳張凳啊！唔係咁啊，係咁啊！按嗰啲座位啊！我得我上咗車。喂，我哋試下玩鬼車。我哋試下玩鬼車。本班列車暫停服務，請所有乘客落車，多謝合作。本班列車暫停服務，請所有乘客下車，謝謝合作。This train has stopped service. Please exit. Thank you. 下一站將軍澳，下一站將軍澳。Next station 長寬澳。呢一陣間要化妝嚟上天，即係陽光同我一陣間冇。乘客可以轉乘往後往樓等車，乘客可以換乘前往空口或保齡的列車。Interchange station for 香港後南。玩門，準備玩門。停得好唔準啊！呢個司機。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好，推咗個門啦。下一站康城 ，Next station Lohas Park。一陣翻返嚟條一定多啲頭出嚟，我聽唔到啊！一就去到翻去條景嶺，我揸 A197啊！整俾你開 A197啊！我翻嚟條景嶺嗰度。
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準備翻去駕駛室。我唔揸回程啊，你哋揾人揸啦。我去，你唔揸啊？我去，我唔揸啦，你哋揸啦，拜拜。哦，我幫定緊我。邊個站？邊個站？康城。We didn't know it existed. Not till yesterday. But I have done research. Don't worry, she didn't really rap shit. Just joking. He's actually not. Bobby has always thought I was a fraud, isn't that right, son? What the? What is that? Matt? What do you think? Are you? What is that? I looked at some of your YouTube channel. And, well, it's clear that 邊個放緊啲咩嘢？ you get something out of it. You wonder whether I'm actually healing the afflicted. Well, let me explain. There is a paucity of hope. Faith is喂， 康城一個月堂。 can get that. 喂，都明啊，大佬。喂，你而家喺邊個月堂啊？聽唔到？爆到你架車啊！聽唔聽到啊？係咪 A？喂？喂？ So hard for so many years. 喂，有人啊，仲 That's my feelings. 嚇？啱啊啱啊！喂喂，我話啱啊！請勿靠近車門，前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from the train doors. 我分都冇用㗎，開唔到第二次。你哋全部出咗去？唔係啊，我喺度啊。下一站將軍路，下一站將軍澳 ，Next station 長環澳。下一站將軍路，下一站將軍澳，Next station 長環澳。
轉乘往坑口或寶林列車。乘客可以換乘前往坑口或寶林的列車。Interchange station for 坑口 or 寶林。乘客可以轉乘往坑口或寶林列車。乘客可以換乘前往坑口或寶林的列車。Interchange station for 坑口 or 寶林。前面紅燈啊！我前面要咁咩？我等緊直接去到蘭芬為止。好衰啊！嗰個新手，我想。但我快快唔得離開咗。嚇？啱啱我離開咗呢條線咧。即係呢度離開咗。而家紅燈啊，先生。紅燈，我哋一陣脫家啊！幾多錢？我左個咩機會？幫我查佢，佢而家都停紅燈㗎，嗰個新手真係激死人啊！睇到 AFK。你哋要唔要？有冇人喺 A197嗰邊㗎？咩啊？聽唔到啊！有冇人喺 A197嗰度？我喺 D 度先得喎。關門啦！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暴力！但係我哋兩個俾人圍咗。KMB 翻嚟。係啊，我哋行翻過去啦。下一站調景嶺，乘客可以
乘客可以轉乘觀塘線，下一站調景嶺，乘客可以換乘觀塘線。Next station, you can land interchange station line。乘客亦可轉乘將軍路線往油塘至北角站。乘客也可以換乘前往油塘、北角各站。Passengers may also interchange to the Changguan O-Line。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調景嶺，本班列車已抵達尾，請緊握扶手。本班列車暫停服務，請所有乘客落車，多謝合作。本班列車暫停服務，請所有乘客下車，謝謝合作。This train has stopped service. Please exit. Thank you. 你玩幕做咩啊？呀，可唔可以？哇！夾咗！到我啊！你哋而家試下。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係。我都係到邊個玩啊？到我玩啦，寶林去。到我玩跟住玩唔玩其他嘅？唔係啊，俾我玩默先啦，俾我玩默先。玩中學先啊！由調景嶺翻去寶林。點解開唔到支稱嘅？攞呢嚿嘢可以係咪調景嶺蛋？係調景嶺開去寶林。原來我呢嚿嘢有得喐㗎。所謂嘅知唔知我喺邊？我由呢個扶手電梯落嚟。下一站調景嶺，下一站調景嶺。Next station 調景嶺。下一站調景嶺，下一站調景嶺。我睇下而家有幾多？冇人睇。咁開咗喎！好叻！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Please hold the handrail。再有一次，等下先。再嚟多次啊！係啊，我飛咗站啊，係。我飛得太快，又飛咗站。
一站調景嶺。嘅列車下一站調景嶺。 Next station 調景你哋嶺。喺邊啊？你哋喺邊下一站啊？調景我而嶺。家揸緊去。下一站調景嶺。 Next station 調景寶嶺。雲做嗰個廣播。這是觀塘線的終點站。調景嶺 End of the Quan Tong Line。多謝乘搭港鐵。咁幫你啊，3分謝謝鐘啊！乘搭港鐵。我寶雲啲車仲有 Thank 3 you for 分鐘㗎。 travelling on the MTR。條條高啦。請所有乘客落車。請所有乘客下車。 Please exit from the train。咁直風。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 Please 車門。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有冇人喺調景嶺？我要走啦，拜拜，拜拜。請勿靠近車門。 Passengers may also interchange to the Changguan Please stand line back for from stations from Yaotong to North 我係咪 Point。死咗落地度啊？調景嶺，本班列車已抵達尾站，請所有乘客落車。調景嶺，本列車到達終點。咁耐嘅 KMB 8嚟。唔係，我而家睇緊個。你而家係邊個站？將軍路。下一站將軍澳。下一站將軍澳。 Next station 長寬澳。乘客可以轉乘往康城列車。請小心列車與月台間之空隙。康城的列車。請小心列車與月 Interchange 台之間 station 的空隙。 Fulham Park. Please mind the gap between the train and the platform.喂？喂？喂，咁叻嘅你？你好渣。唔好唔好啊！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你唔使話門。哇！你哋零零啊，新手嚟嘅你。呢個比較少玩。好嘢。啊！你中意咩車㗎？你愛車？港鐵啊？港鐵。係港鐵。應該試春。試春喎。好嘅。下一站坑口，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坑口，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坑口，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假狗就穿狗。問跟住就唔知。
耐啫，司機。請小心月台空隙，請小心月台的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點解你咁慢嘅？唔係啊，因為我想有 perfect。其實咧，我快都有我有時快都會攞到 perfect shot 㗎。嗯。你快定慢都好啊。清就容易攞啊。都未到。請緊握扶手。請你信唔信我可以入嚟司機室啊？哦，好啊。咁都得。你試下。就係呢個月台先獨有嘅。請勿靠近車門，請不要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你頭先有冇攞到 perfect shot 啊？下一站寶林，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寶林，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Po Lam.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你而家幾多錢啊 ？Points 143。嚇？143。我10200啊！我主帳號真係電腦帳號咧。扶手。Please hold the 呢個 handrail。係將軍澳線嘅尾站，多謝乘搭港鐵。寶林，這是將軍澳線的終點站，謝謝乘搭港鐵。Po Lam, end of the Champhon O line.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 邊個覺得細路好煩人㗎？除咗我哋。請緊握扶手。請緊握扶手。我哋可以出嚟啦。可以出嚟。等一陣，等埋我去到車頭先，你先開車。我仲要搞啲嘢㗎。算啦，我而家唔嚇？我唔玩。喂，人哋想再制服㗎。點解我試下玩嚇？我試下做站長。站長係咩嚟㗎？中間嗰個。我知係咩，我做司機啊，可？咩線？中學咯。邊個站？條景嶺到彩虹。條景嶺。條景嶺到彩虹。咁我做邊個站嘅站長好啊？條景嶺。條景嶺站長啊？Mr. Smith, the court suspended your license for many unpaid tickets. I contested those.
So, and now you are choosing to do this. I'm baffled, frankly. Your Honor, my client's livelihood depends. 我尋晚咧見到咧喺 Discord 咧有人話咧可以申請喺市區線計劃做職員， Price on a bike? You won't. Oh. 申請做職員。Mr. Smith, you will report to the Los Angeles County Jail by 5 o'clock this afternoon. 講乜啊？ You will report. Mr. Smith? What's your emergency? Parking mishap? I'm at the Western Center garage. Sir, which floor of the garage are you on? 我點入去站就得啦。喂，搭唔搭到車啊？喂？你究竟喺邊度啫？哎呀，我而家就係話離開，然之後收線咯。你而家開我啊？ sorry 嚇，我而家收線先啦，拜拜。你同邊個講錯？你同你朋友講定同我講啊？我同佢講我而家收線啊。咁你係咪咁樣惡潑對我啊？我晾完衫入嚟，我會唔會知你要收線啊？講唔講道理先？你諗下，你頭先咁樣兇媽媽啱唔啱？唔係啊，你繼續衝你嗰個，你拎我個電話入去。佢充唔到電嘅。我都未買條線翻嚟，我要買翻條線同埋電掣啊！